幾廿題認真做嘅，但後面嗰20題都我係亂寫嘅。一開始那幾十題我是認真寫，但是後面的我都是亂，已經來不及了。你要一分鐘做完一題，阿啲人嗰啲人係，所以點解我會俾人笑咯？你因為人哋嗰啲屌你老味，人哋真係好撚勁嘅，我啲廢撚到戇鳩。對啱成隻係就好得意。數學1個半鐘50定60，好似係60題嘅，好似咁樣。所以呢，我真的這樣子還能及格。對呀、所以我覺得我真的蠻幸運的。我應該猜中了不少，笑死！所以我咪好嬲笑咯，即係我係嗰啲數理真係含得嘅人嚟。所以我對於我對於呢個數學咧，我係表示係極度戇鳩。所以我睇到我啲 friend 咧，我就知道啦，就係話如果你真係要 DSE， 你要考得好，真係死操數。因為數學叻咧，幾科都一齊叻㗎，真係咁。即係你，如果你中英文差，通常唔會中英一齊差嘅，通常中英只會差1科嘅。所以咧所以基本上如果你叻數咧，根本唔係好影響咯。你係根本係令到你係好開心嘅。所以咧，你同啲細路講一定要好數學同埋英文，其他科可以 like 個 bullshit。DSE 的話 ，MC 唔可以第一眼就望答喎。